艇仔粥，咁慎防有觀眾又唔知咩艇仔粥咧，其實好簡單，艇仔咧就喺個艇度賣嘅粥。咁啊，相傳以前咧水上人家疍家人咧，咁啊喺個珠江河上邊咁大隻喎，有冇啲細隻啲嘅咧？都起咗堂㗎咯喎！咁啊，呢個係新開嘅店嚟嘅牛肉店，咁啊梗係要有經驗啦，冇經驗點做啊？你平時做開會計嘅，咁你去做牛肉切手咁嘅，真係切手啊，切到自己隻手啊！嗱，就馬來西亞支付系統嚟㗎啦。咁仲有 True Money 應該係應該係泰國嘅，我估。下邊仲有韓文啦，都唔錯，20蚊一斤。呢個睇上去唔會太甜喎。連呢個都冇開啊！嗱，你話如果做腸粉呢個鐘數都唔開門，咁即係唔使做啦。麗和傳統布拉腸啊，哇，好差喎啲生意真係。各位觀眾早晨，哇，今日凍咗好多啊！咁啊，夫人咧就唔出嚟啦今日，因為原先咧佢係諗住同我去買2條菜咁嘅，因為誰不知咧凍成咁啊！依家咧12攝氏度啊，黐線嘅！琴晚啡啡聲嗰啲風吹嚟吹去，咁啊唔好出嚟啦！平時咧夫人係咁嘅，早排咧佢係瞓得唔係幾好，經常咧要瞓到中午12點先醒嘅。好多時候，譬如話我去中山嗰啲咧，諸如此類啦嚇，佢係能夠瞓到我喺順德啊、中山啊行完翻去咧，佢先至起身嘅。哦，真係勁啊，真係舒服啊！咁但係咧呢排咧，佢覺得咁樣唔係路啊，所以咧夜晚咧戒睇手機。唔知大家有冇咁嘅習慣？咁啊戒睇完手機之後咧，就真係可以早醒啦。咁啊諗住啊，今日早啲同我出去買下餸飲下茶啦。咁誰不知咧不能成行，因為太凍啦。咧就我自己今日出嚟買幾條菜就算啦。我先去食個早餐先啦。咁啊冇乜特殊嘅啫嚇，都係去前邊五站記嗰度食個粥咁咯嚇，腸粉咁啦嚇，好耐未食過腸粉啦我都。咁啊仲有咩計劃啊？仲有買咗餸再講啦嚇。感覺條街咧都好似冇咩人，同埋雨粉粉啊！哇！你睇小朋友着到好厚啊啲衫，係啊，佢哋已經要返學㗎啦。咁啊，小學生咧係可以晏少少嘅，8點鐘都得。咁啊，而家7點49分啦，所以佢哋都要快手啲先得啦。行過去咧龍津路市場，我去食少少嘢先。行呢度近啲，以前呢度楊濤廣場啊。跟住夜晚望過朝頭早啊，呢個都冇乜疑問㗎啦。朝頭早就係啲市民經過嘅地方咯。咁同埋咧，楊濤廣場咧，即係有一段時間冇拍攝呢度，原來咧有好多鋪頭啊都冇做啊，可能租約滿啊，各種原因啦。咁啊，舊嘅唔去，新嘅唔嚟嘅。啲保安哥哥仲喺度 briefing 喎。好認真咁喎，為咗要上報俾公司咧，佢哋仲要影相嘅，同埋呢個貨車大家睇下幾得意，因為真係大家揾食唔容易啊嚇。雖然咁樣唔係合法㗎嚇，大家知唔知點解啲貨擺晒喺車頂？因為擺唔落啊，佢攞條大力膠咁樣封住喺個車頂，咁樣嚟送貨㗎，唔合法㗎，真係唔合法㗎。咁但係佢可能會好早咯。好早咁樣喺條路度行，咁啊冇咁嚴咁啦嚇。我話楊濤執咗嘅鋪頭咧，呢度有個麵店，其實我好中意㗎。呢個叫竹君麵啊，已經冇做啦嚇。我隔離城城煎餃有做嘅，因為佢連鎖式經營㗎嘛。同埋呢啲都做咗冇20年都有18年嘅，都係連鎖式經營嘅。咁仲有呢個就應該。都係公司管理，唔係個人管理嘅。其實可以試下呢間嘅婆婆麵，下次先啦。同埋仲有鴛鴦黃蛋撻，蛋撻好食嘅。不過可惜就冇得坐低食咯。呢個買過幾次㗎啦，好正啊呢個。不過今日唔買啦。咁轉頭過嚟就係唔知算唔算繁忙嘅龍津路啊！
啲同學仔就咁趕住翻學咯，阿爹哋帶佢翻學嘅，我就喺呢度行上去前邊食個早餐先。食完早餐就買幾條菜，主要買啲水果啊各種啦。我都好耐未試過朝頭早嚟龍津路市場買菜，究竟係點嘅咧？我都唔係好記得啦。咁啊喺呢度行到盡頭過馬路啦，咗嗰度係滿座嘅，我翻嚟食麵啊，或者前邊三潤都可以嘅。我計劃咧，如果夫人起好身啊，帶佢去從化趁墟嘅。咁啊真係要好早先得㗎。今朝夫人仲早過我起身，好叻㗎。不過實在太凍啦，而且咧去到從化嗰度咧，我諗住趁墟嗰度咧係叫呂田啊，即係廣州最北嘅一個鎮嚟㗎。咁啊，即係遲啲先嚇，咁凍。講個麵店就係呢一間啊，都可以啊。睇落仲幾好添喎。都咧係我好想食腸粉，我好耐冇食過腸粉，同埋我好耐都冇食過五斬記嗰啲腸粉啊。咁啊，今日試下佢。其實佢哋最 fit 嘅唔係腸粉啊，係粥。粥都可以試下喎嚇。咁啊，點解啲燒肉咁靚咧？其實成日送貨哥哥啊，真係好辛苦㗎。天都未光就開始送貨出嚟啊，新鮮啊嘛！琴晚就燒好，咁啊而家送出嚟，一早就有靚燒肉賣㗎啦。你想食靚燒肉咧，你要知道邊一間係幾點鐘送貨咁咯。咁平時我哋買嘅時候咧，其實已經係貨尾嚟，所以有時候會打折㗎。至於呢度排緊隊做什麼咧？買燒鵝啊，又係等送貨啊，咁交關。燒鵝皇上裝60蚊，1/4未開始啊！應該見到啦，佢係8點鐘開工嘅，8點鐘開售唔係開工。係啊。魚蛋粉好喎，都未食過。鍾情於食腸粉啊！去到前邊先講，好耐都冇翻過嚟龍津路食早餐啊！同埋報紙檔都送貨，仲有人買報紙啊！係嘅，報紙啲鋪頭咧，佢除咗賣報紙咧，仲會兼營賣其他嘢。因為如果淨係賣報紙係難以維持佢嘅生計咁啊，賣下啲樽裝水啊咁嗰啲咯，係啊，過馬路。五斬記都冇乜人嘅，我打算一個腸粉、一個粥同埋一個鹹煎餅，因為朝頭早啲鹹煎餅好食啊，好繁忙嘅呢度。咁啊帶住啲小朋友啊，迎住風咁樣去返學咯，都唔容易啊！大家生活呢度啦，鹹煎餅6蚊，咁啊再加個腸粉，再加個粥，嗱夠晒好食啊！及第粥啦，都係食翻腸粉就食，哇佢都唔平喎。原來佢哋係可以數碼點餐嘅，一個鹹煎餅，艇仔粥，今日我食，仲可以自己揀自帶兜添。可以免肉丸啊，唔免啊！同埋佢哋仲有炒牛河啊，之前都食過啊，唔錯啊！哦，呢度都仲有雲吞麵嘅，皮蛋瘦肉粥、韭黃蝦腸，哇！而家都唔平喎，牛肉腸同韭黃蝦腸爭咁少價格，梗係蝦腸啦。仲有雞蛋、牛腩、齋腸、鯇魚片啊！過癮喎，算啦，都係蝦啦。艇仔粥，咁慎防有觀眾又唔知咩艇仔粥咧，其實好簡單，艇仔咧就喺個艇度賣嘅粥。咁啊，相傳以前咧水上人家疍家人咧，咁啊喺個珠江河上邊艇仔度賣，咁而得名嘅。
呢個咧就係我哋廣州特有嘅美食啊！咁當然其他地方都有做。咁佢會有啲乜嘢咧？會有花生啦，會有呢個係油炸鬼切咗嘅。咁下邊咧仲會有可能會有浮皮啦，一夾就夾到啦。浮皮咧，佢哋五斬記啲料咧係做得好足㗎。仲有魚片啦。相傳咧，佢哋老闆咧係順德人啊，所以處理魚片亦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咁有啲落得料多咧，仲會有蝦仁啦，同埋蛋絲就肯定必不可少噶啦。咁樣咧就係一碗艇仔粥啦。又或者仲會有，等你慢慢發掘啦。有啲咧仲會有海蜇絲啦、燒鴨絲啦、叉燒絲、瘦肉絲，不過佢哋呢度應該用咗肉丸嘅，呢個冇錯。起源咧，除咗剛才所講話疍家人喺船上食以外咧，仲有一種説法，都同大家講過好多次啊。西關大少去坐完花艇之後，同啲姑娘飲完、唱完卡拉 OK 啦，飲完走啦，咁點辦咧？肚餓喎，咁咪食艇仔粥咯。係啊，見真係唔多見啊！呢一款粥，唔好見佢個賣相咁啊，其實好好食嘅，非常好食嘅。同埋佢一定要夠結咯，因為啲料落得夠多咧。呢度見到有叉燒，咁每樣配料都會有啲嘅。其實就係睇下師傅咧賣剩咗啲乜嘢配料，咁樣煮出嚟嘅一個粥嚟嘅。如果食艇仔粥貴價飲茶嘅話咧，就係同麗苑啦。同麗苑係真係有條艇，佢喺條艇度煮嘅。咁第二個咧就五斬記㗎啦，真係即係數一數二㗎啦。遊客喜歡得嚟咧，本地居民又中意。個咧就係鹹煎餅，咁啊同埋油炸鬼啦、牛脷酥啦，同埋鹹煎餅啊，合稱呢個遊戲三寶啊。意思咧就唔係 game 咁解啊，即係炸物啊，係啊，炸物咯啊，好有型嘅個名。咁佢係會有少少甜啊，對比起另外嗰兩款。哦，唔係喎，油炸鬼唔甜啫喎，牛脷酥都有少少甜嘅。造型上邊咧，佢同牛脷酥最大嘅區別咧，就係圓形啊，牛脷酥係長條形㗎，咁中間咧就薄嘅嗰個核心啊，最緊要就係嗰度中間夠薄，咁然之後咧炸到好似一個金圈銀邊菊花心，就係咁樣嘅狀態啦嚇。據說咧，1938年啊，德昌茶樓啊師傅啊譚師傅所創嘅。點解會甜咧？就係因為落咗一啲南乳啊。咁啊，當時啊譚師傅咧就係受呢個南乳花生嘅製作工藝所啟發嘅。好大份啊！最好食咧就係呢個位置啦。如果你食唔落嘅太多嘅話，呢個位置一定要食晒佢。其他嗰啲咧你覺得哎呀唔好食啊，唔食啦，當然唔好啦。咁同埋而家咧鹹煎餅大多數都唔喺市區啲鋪頭度做㗎啦，都係內貨㗎。咁但係即便如此都好啦，佢越早越好啊！好似先頭我哋見到嗰啲燒肉咁，雖然佢唔係自己燒㗎啦，咁佢可能1個鐘頭車、2個鐘頭車送過嚟嘅話，咁都新鮮啲啊，係咪？所以咧鹹煎餅咧一定要趁早食。湛記呢個鋪頭咧，呢個茶樓啊冇咗之後啊，點解會流傳得到落嚟，仲會有咁多人食咧？因為大概50年代嘅時候咧，廣州當時好明顯係經濟條件比較差，大家都冇乜嘢食，咁反而鹹煎餅咧又方便攜帶、方便保存，咁所以咧大家早餐都係會食鹹煎餅嘅。咁所以咧就能夠得以保存落嚟啦。中間呢個好脆，同埋好香嗰啲南乳味啊。不過好老實講下，同我食過最好嘅都仲係有段差距。最好嘅時候咧，我都係喺呢間食嘅，係個同事打包俾我嘅，超好食，冇咗嗰種味道嘅。至於個同事係咩樣我都唔記得啦。相傳呢個鹹煎餅咧，佢係嗰個麵團嘅發酵肉嗰種先至得㗎。
咁樣有少少嘅酒香味咁樣，再加埋啲南乳啦、白糖啦、發粉啦，咁樣砌出嚟嘅一炸完之後咧就咁靚，因為佢始終多咗少少有啲熱氣炸㗎嘛，所以咧配埋粥就最好嘅。嗰個南乳係好香嘅。遊客佢哋咧，朝頭早食一份咁樣嘅早餐咧，我諗其實2個人都夠食㗎啦。接落嚟我試埋個蝦醬啦，因為蝦肯定唔係游水鮮蝦嚟㗎啦，講你都唔信啦，話係。但係佢哋咧都係用布拉腸嘅形式嚟做嘅，同埋我最中意咧喺廣州咁多食腸粉嘅地方咧，就最中意反而係呢度嘅豉油啊！佢甜口得嚟咧，又唔會話淨係得個甜，啲味道係好複合嘅。同埋咧個豉油咧，你要睇埋個腸粉點樣吸咗啲味嘅。巢皮腸粉咧就應該鹹啲嘅豉油嘅，我認為。呢個咧布拉腸粉咪好似一團糊咁嘅。嗰啲花生油嘅香味咧，若隱若現，混得猛貴啊！咁其實好嘅，我覺得。馬太平靠酒量嘅咧，留唔住啲客嘅。廣州人咁厭專，裏邊都係會有雞嘅。唔多但有，量真多，好飽。我諗佢中午都唔使食嘢啦，真係好犀利。咁啊，接落嚟行下市場買少少嘢先。都好耐冇嚟過龍津路市場，都好耐未試過喺呢個樓梯級落去市場啦。今日有少少雨粉粉啊，唔使開遮嗰種嘅，都不減市民過嚟買餸嘅熱情。咁係老城區就腳啊嘛。睇下有啲咩買先，咁啊水果我應該係會買嘅，睇下邊檔平就買邊檔，同埋蔬菜我係會買啲。哦，城管哥哥喺度執緊嘢啊，所以冇乜人嘅，咁啊佢都係打份工嘅啫。5蚊4條啊！哇，呢個得喎嚇！嘅城管哥哥嚟到咧，等鋪嗰啲啊，固定鋪嗰啲咧，擺出啲都唔得嘅。不過就都係例行公事嘅啫。仲有肉滑，開埋名都唔怕咧，因為冇觀眾嚟呢度買嘅，之前買過唔掂。呢檔咧就未買過。通常我哋買斬料翻出去外邊嘅。嚟到呢個區域開始多人嘞喎，咁龍津路市場啊，主要都係疫情嗰陣開始火爆起身，因為佢始終冇室內部分咧，唔使驗碼咧，所以會多啲人嚟買嘢嘅。當時我講嘅係，咁而家就冇所謂啦嚇，因為其實而家我行緊呢部分咧，都唔算係市場嚟嘅，啲鋪頭租出去俾人賣下嘢咁嘅啫，咁啊賣下越賣越多咁咯。係啊，今日呢度變咗賣呢啲魷魚乾啊，8蚊2斤啊！哇，沙蟲都有喎，28蚊1斤。我就係靠撈個拋揾翻啲錢嘅啫，好冇？大蝦22蚊1斤，我哋買幾條菜先嚇。哇，好鬼多人喎，好耐未見過龍津路市場咁多人。如果懶咧，就喺門口呢檔買咗嗰就算㗎啦。韭菜花7蚊，冇農藥3蚊啊！菜苗話都唔平喎，番茄2蚊半，屋企嗰啲食晒啦，都可以嘅，行下先嚇。呢檔係最平㗎啦，超好食，三水番茄，有板藍根賣，係啊，佢哋呢檔成日都會有嘅，不過苦啊，個女未必會食嘅。5蚊1斤，超級繁忙。仲有木瓜喎，可以買個木瓜，5蚊半，咁大隻喎，有冇啲細隻啲嘅咧？都起咗糖㗎咯喎
揀隻熟啲嘅呢啲，食完飯先有助消化。呢個咧，阿老婆，好甜啊！係咯。支付寶到賬5.4元。5.4嘅，抵買啊！咁啊，再買啲菜咯，要。呢個係油麥菜嚟嘅，2蚊一斤。好耐未見過咁多人。麥菜咧呢邊好似啲嫩啲，同埋生菜後邊都有1蚊8。菜啊，老闆娘啊！2棵生菜3蚊，咁大棵啊！新鮮嘅都，凍又激起市民啊想打邊爐嘅熱情啊嚇！從化本地嘅，今日從化咧，我係諗住買嗰啲慈菜心，因為嗰邊都凍㗎嘛，因為去唔成5屆嘅。石榴早幾日買嗰番石榴唔係太好食，好乾好硬。呢個就唔知啦。仲有紅蘿蔔2蚊3，可以嘅細細條。我哋買啊買2條得㗎啦嚇。買完餸啊，我買餸好快嘅，唔似老婆要慢慢揀咁係，佢會買多啲嘅。上地羊都廣場就咁，而家已經係差唔多9點㗎咯喎，同夜晚黑比咧真係爭好遠。如果佢長期都係咁樣嘅客流量嘅話咧，就唔掂㗎啦。咁但係好明顯肯定唔係啦嚇。好多鋪頭咧，即係設咗場咧，就好快有人租翻㗎啦。呢幾檔咧，全部都係嘅。咁有換過嘅，好似呢個都換過嘅，但好快又有人租翻咯。如果朝頭早最旺應該係咖啡店，死咯！咖啡店都冇人啊！哦，都唔係，都有人。呢度又會有啲樂隊嚟唱歌嘅喎。哦，呢個唔係，呢個係呢個 DJ 嚟嘅，係講佢哋會去嗰度開演唱會啊，係咪？呢度仲有幾日添嘅啫喎嚇。係啊，而家好多歌手咧都嚟內地開演唱會啊。咁首選梗係大灣區，大灣區咧廣州嘅，深圳當然都有啊。價錢就係咁嘅。咁喺香港睇一個演唱會要幾錢？咁當然啦，每個團體都唔同價錢嘅。咁通常我哋買票啊，嗰度寫住貓眼購票咁嘅咯。喺廣州開演唱會好，翻香港好快，係嘛？咁啊應該都會喺度開演唱會度過夜，不過好似佢哋得一場。我哋呢一輩咧又唔係好識佢哋啲歌，但係知道佢好出名。同埋咧90後嗰啲咧好中意嘅，係啊！哇，連路環咖啡都冇人，真係凍啊！今日天氣，平時坐到滿㗎，樓上都係啊，今日冇晒人啊！乜唔係唔飲喎，係攞翻去慢慢飲啫，或者坐室內飲啊！砂糖吉氣泡美式，砂糖吉手打咖啡，哇！好有創意，佢哋啲咖啡係壽司郎啦，長期排隊嘅壽司郎啦，咁啊而家未開工啫嚇，所以冇人。咁我擺翻啲嘢上架車先啦嚇，因為停車場就喺前邊。想去龍津東嗰邊買少少嘢，咁冇理由揸車去嘅係嘛？啲菜今晚先攞翻屋企咯。啲嘢我擺翻好啦嚇，今晚揸車再攞翻屋企啦。咁啊大家睇見條街咧好似冇乜人啊，因為通常咧農曆新年之後啊，咁啊農曆新年好多後生都會翻去佢老家過年啦嚟做工嘅話，咁而家該翻嚟嘅都翻嚟㗎啦。通常咧喺我哋廣州做工嘅咧，都可能會係粵西人士啦，又或者湖南人啦。咁啊，當然每個行業都唔同嘅，可能係啲的士司機佢係會河南省人啦，諸如此類。去到農曆新年嘅時候咧，好多行業啊，佢都可能會停擺。停擺咩意思咧？就即是話餐廳例外啊，餐廳係就係農曆新年先最好生意啊嘛。可能有啲基礎服務啊會變少，而家開始慢慢恢復翻㗎啦。譬如咁啊，有時候咧我啲波鞋咧好污糟啊，咁我會攞去洗嘅。咁洗咧，佢就係會送去中山洗嘅。咁啊，工人唔翻咗去喎，足足咧係等咗個幾星期先至搞得掂㗎。熟咧做工嘅
人翻咗嚟啦，咁啊慢慢就恢復翻正常嘅生活啊，正常嘅物資供應啊，各種咁咯。咁啊隨之咧物價咧亦都會輕輕平翻啲嘅。咁啊老城區人咧基本上都唔會做呢咁重複性啊、體力化嘅勞動啊，懶係最主要原因。第二個咧其實都唔係冇原因嘅，因為通常做呢工，譬如話你洗鞋咁樣咧，好少廣州人本地人會去做㗎。因為點解咧？除非自己做生意咯。因為點解咧？佢係長期要喺嗰度住㗎。咁啊，如果你係主管啊，咁啊，梗係可能會喺個店嗰度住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日日翻屋企啊，不切實際啊嘛。趕工嘅時候，你唔見咗人唔得噶嘛。之而嚟咧，就會有好多招聘啊，過完年之後，好似呢個咁啊，火旺角即係嗰個烤肉店啊。不如舊同事係啊，舊同事又見到佢啦，阿葉生啊，係啊。咁啊，佢退咗休啦，未退休嘅就要揾工做咯。大工後廚6000蚊。佢捨得有就肯定係有咁嘅錢㗎啦，就唔係幾多至幾多。主管咁6500嘅工資，再會加埋績效咯。可能係你達到銷售業績啦，咁咪會有咯。你當6500啦嚇，咁但係咧呢啲工種咧，佢唔會俾你經常放假㗎嚇。譬如話收台收台阿姨咧，即係執台嗰啲污糟嗰啲咧，執咗佢咁啊。55歲以下，但係大家睇住見喎，喂，好似工資幾高，但係其實呢個工資佢係唔包括住㗎，係咪？係唔包住食啊，可能會包嘅，但係唔包住嘅喎。咪迎賓咁啊，女士啦，梗係會請個女士啦，有半年經驗，會普通話，好多都係女士優先嘅。就係烤肉服務員啊，18歲以上，男女不限啊，4500蚊嘅都有。如果你加埋社保嘅話，差唔多3字頭點都落得到袋嘅啦。講緊3字頭係3900嗰種喎，最差業績我當係唔好成日遲到啊！呢度 sales 啊，華為店長呢個冇寫工資啦，佢仲要係各區安排工作添。呢個咁啊，呢個係新開嘅店嚟嘅牛肉店，咁啊梗係要有經驗啦，冇經驗點做啊？你平時做開會計嘅，咁你去做牛肉切手咁誒，真係切手啊，切到自己隻手啊！洗碗都可能仲得，但係你有體力嘅喎，係嘛？我呢啲咁啊，做下又話要坐低嘅，真係咪搞？廚師長更加唔好諗啦，咁啊嘆工啦，可能如果我去做嘅話，服務員應該得嘅。人咧就會好似先頭見到嗰位舊同事咁佢當然佢係退休啊，佢肯定有退休金就唔會再做工㗎啦嘛嚇。咁佢石頭嗰位葉生咧係以前喺洗衣店嘅時候咧，落喺啲鋪頭度收錢㗎。佢數錢咧好快嘅，而且仲要咁喎，係冇器材幫忙㗎。會有點鈔機，但係嗰啲點鈔機咧未必準㗎嘛，肯定自己過手先至得㗎嘛。不過佢咧就成日會中假銀紙㗎。因為通常我哋喺鋪頭咧，以前喺鋪頭咧收100蚊紙會有多充值要收現金咁喺呢個前提之下咧，就會好多100蚊紙或者50蚊紙喎。咁佢哋全部要個個自己收嘅。咁如果收假銀紙咧，就返公司報咯。會有個表寫住陳生葉生嗰個收咗幾多錢，收咗幾多錢係會有業績啦。第二咧就係假銀紙咧，咁又要扣錢嘅喎，咁樣嘅。當然啦，唔係扣晒佢100蚊嘅，要咪揾鬼做啊嚇！阿葉生都幾多嘅收得，但係佢哋都幾快嘅做嘢。廣州人退咗休做咩？梗係飲食啦。阿葉生應該都食唔少好嘢嘅。呢度咧就係點都得啦。咁個崗位都唔同工資啦，4200到2000。另有績效獎金提成同埋年終特別獎勵。通常年終特別獎勵就係你做夠先至會俾嘅，做夠1年啦，咁可能你會有年終獎勵咯。當然有每個店都唔同㗎嚇。提成咁，如果你手快啲嘅可能係成間店做業績好，咪有提成咯。就係咁，點都得。再嚟仲有好多觀眾都話
嚟到中國內地遊玩要唔要俾啲現金咧？咁我睇過好多馬來西亞嘅人咧喺社交媒體留言咧，佢哋識中文咁嘛，佢哋都好憂心呢件事情嘅。其實唔需要擔心，大家睇下下邊呢度嗱，Alipay HK 大家應該見過啦吧？Touch and Go 就馬來西亞支付系統嚟嘅啦。咁仲有 True Money 應該係應該係泰國嘅，我估。下邊仲有韓文啦。啲咧都有 Touch and Go 嗰張卡嘅，但係註冊唔到喺個 app 度用嘅，係咪可以喺個 app 嗰度用得到嘅咧？好似係喺吉隆坡先用得㗎係嘛？我唔肯定啊，因為有買卡，我就係用嚟搭巴士嘅啫。咁其實如果佢裏邊嗰啲錢咧係可以嚟呢度俾到錢咧，係方便嘅，因為佢會大家有互相金融協議咁啊，我哋嘅支付寶、微信可以喺佢嗰度掃碼俾到錢，係可以啊，因為我都試過，我去到馬來西亞好多時候大城市啊都係咁樣俾錢噶嘛，同樣道理啊，翻到嚟中國內地你都要開放支付渠道俾人噶嘛，而且事實上都係方便自己付款啫嘛，係咪？咁唔需要擔心嚇。呢度就龍津路啦，我往前邊行啊，行過去買啲餅啊，過馬路先。後生嚟到廣州，咁佢一時間未必揾到工做嘅喎，咁啊做咩咧？就做快遞哥哥啊，送外賣嘅哥哥啊。咁佢係有好強嘅技能㗎。首先第一個功能佢係要唔怕死啊，喺條路度咁樣飛。而事實上咧，佢都係亦要好熟悉條道路啊。因為佢要知道邊條路行得最快啊，咁樣先至揾到食噶嘛。如果唔係送嗰單，就算個客唔揸應，遲咗去到自己都揾食少咗啦。咁啊，好多人咧都係叫外賣，尤其今日咁凍咧，邊鬼個出街食嘢？咁啊，連快餐店都會叫外賣嘅，係唔會去鋪頭食嘅咯，除非你好就腳㗎嚇。因為點解咧？有時候啊，如果送外賣咧，叫外賣咧，有啲鋪頭會有優惠咧，係可能仲平過你去鋪頭食嘅，咁抵死嘅，即係嗰啲平台補貼啊！譬如好似舊年咁啱有新聞，大家唔知有冇留意到？美團咧咪喺香港上市嘅，佢之前都係業績好靚㗎。我都後悔最初佢出嚟嘅時候我冇買到啊。咁啊，但係咧啱過去一個年度咧就變差咗，因為啲錢攞晒補貼啊。係啊，盈利減少，好似仲話會年度虧損添，真係陰公啊！咁啊，所以咧係佢真係補貼㗎。補貼完之後啦，咁咪食嗰個得益咯，係嘛？好多鋪頭都係咁做嘅。咁但係換言之就係可能味道會變差啦。主要就係佢哋都會有工做咯。好多人咧都送外賣。以前咧只有啲男士啊，年輕的男士會去送外賣嘅啫。後來咧越嚟越多女孩子都會去送外賣喎，呢條路少啲。呢度有招人啦，呢個係 SPA 招聘啊，有美容師啦，佢係能夠可以收到成萬蚊一個月嘅。咁但係工作時間12小時係咪？因為咧國家法定咧一個月咧係21.75天，一日係8小時嘅啫，你自己計咯。咁其實多出嚟嗰啲咧就要俾 OT 錢㗎啦。咁佢哋啲公司咧佢係會就翻嗰個加班時間，咁然之後就計翻所以有1萬蚊咁咯。咁當然啦，你銷售業績叻嘅咧喺邊度？我諗喺呢個世界上邊度咧都係會好揾到好多錢嘅。北韓唔知係咪咧？應該唔係，我估係嘅。包括先頭咧，我哋見到葉生都係嘅，佢哋咧每日工時都係12個鐘㗎。咁朝頭早通常佢哋會咁嘅，因為朝頭早咧冇乜錢收，咁去到鋪頭先打個卡先，咁會去食嘢㗎，真係會食，因為佢時間好長，同埋即係你唔知會做到幾點咁，咪錢多咁，突然間嗰間鋪頭突然間錢多係會有㗎嚇。咁嘅話咧，佢就要做到好長時間瞓，甚至乎冇飯食㗎嘛，所以佢哋就會工作時長規定咗係咁多啊，一定係每日係12個鐘㗎啦。
但係前提就係你只要完成咗你嘅工作咧，你就走得㗎。咁但係你可以想象得到，佢一人分20間店，冇可能話我3個鐘頭完成咗，因為啲貨都未到，即係錢啦嚇。咁你點能夠喺3個鐘頭內完成得到咧？咁同埋夜晚黑咧會翻去公園前嗰度啊，就擺低啲錢嘅金庫，咁啊要等嗰啲押鈔車嚟嘅，係啊，好長時間嘅，咁啊都唔容易啊。嗰啲工作咧就必須係要有經驗人士，同埋要相熟，因為你攞住個老細20-30萬現金走嚟走去嘅話，到時走咗去咁樣就唔知點收科啦。咁當然還好啊，未發生過啲事情。以前呢度咧朝頭早仲有一唱曲嘅喎，而家冇咗啦。有魚有米，順德私房菜喎，冇唱曲喎，連茶都冇得飲啦。就巧合又遇到觀眾啊，咁啊今日凍咗還凍咗啊嚇，唔熱就都幾好嘅。周圍行下先生太太兩個幾好。至於我咧就差唔多到我想去嘅地方，對面榮華樓啊，咁啊未必一定會買雞仔餅㗎嚇，因為都幾熱氣，好老實講，好食就真好食，非常好食。不過咧就熱氣啲咯，睇下有咩買先。就係呢度榮華樓。1876年啊，好犀利嘅，好似仲係原址嘅，即係原先就係呢個地方。咁會唔會係廣州開得最耐嘅茶樓咧？唔出奇啊嚇。咁上邊而家應該仲有得聽曲㗎。我就唔嚟聽曲啦，我嚟買餅嘅啫。白糕12蚊一斤又唔算貴喎。芋頭糕、芋絲糕就貴啲啦，20蚊一斤。我打算買啲有包裝嘅，咁啊同埋雞仔餅就係咁噶啦嚇。咁佢分兩種嘅，呢種係簡包裝嘅，後邊咧仲有禮包嘅，即係個袋靚啲啦。簡單啲嚟講就係，仲有馬拉糕12蚊一斤，呢啲係散裝嘅，咁你要幾多切幾多咯。甚至乎仲有千層糕，不過呢啲嗱，我唔係話人哋唔好食啊，點都唔會好食得過阿外母整嗰啲嘅啦，係嘛？原來咧佢都有唔係一大包裝嘅28蚊一斤，咁可以用。我唔想要買咁多，但又想食咯，咁啊買10件8件咁就得嘅。叫靚女執10件俾我咯。呢個葉酥都唔錯嘅，20蚊一斤。呢個睇上去唔會太甜嘅。有沙琪瑪啦，18蚊一盒，但我都係想買散裝，不過當然一盒都可以。18蚊，又買咗3樣嘢啦，個沙琪瑪啦，咪10件8件嘅雞仔餅啦，因為我真係食唔到咁多啊，同埋仲有10件8件嘅蝴蝶酥咯，呢度 total 係俾27蚊㗎。咁點解個沙琪瑪唔買盒裝咧？因為佢咧係盒裝咧，又係比較多添加劑，我睇見嗰啲名咧你睇唔明，咁啊要翻呢種袋裝嗰個。就係呢度榮華樓，非常值得嚟一次啊嚇！咁啊，如果你係食唔到咁多嘅，你可以買散裝嗰種嘅，食得多嘅咁啊買一袋咯，一袋都幾襟食嘅。就係呢度啦，好多遊客都會過嚟，真係幾好嘅。呢度修路中，哇塞住咗，老城區啲路都係咁嘅啦。我繼續往前行啊！對面啊嗰個麵包鋪啊！之前啊同老婆嚟買過，其實都幾好食㗎。佢係嗰種2蚊菠蘿包啦，再加埋係賣水牛奶㗎。又執咗粒啦，開咗有冇半年咧？我真係唔知啊。貼晒嗰啲業主直租啊咁樣咯。其實咧嗱，我估嘅啫，我唔係講佢會係咁啊，我係估嘅咋嚇。佢可能咧係唔好講啦嚇，係就係加盟嘅。咁啊整包菠蘿包好容易啫。加盟啊，收人10萬8萬咁，當然呢個數字都係估㗎咋嚇。佢話：做唔掂啦，咁咪唔做咯，因為你多咧俾唔起㗎嘛。100萬投資間鋪咁，點會個做啊？3萬8做到開間鋪喎，你試下個菠蘿包賣唔賣得去啊嘛？咁快有招租嘅，佢個包都幾好食嘅，同埋佢仲有水牛奶嘅，不過呢啲都唔係長久嘅嚇。連
呢個都冇開啊！嗱，你話如果做腸粉呢個鐘數都唔開門，咁即係唔使做啦。麗和傳統布拉腸啊，話好差嗰啲生意而家。之前仲同老婆講話喺廣州做餐飲應該都得㗎啦咁。如果朝頭早仲未開工賣嘅話，應該都冇理由淨係做中午㗎。至於呢個就春節都不放假啦，但係呢個係做午餐嘅，未開工。我仲有武林廚神啫，呢個時間人少啲都正常嘅。武林廚神呢度請人係點咧？店長工資高係好正常嘅嚇。我哋唔好講店長，我哋講譬如我都做得到㗎啦。我收銀絕對做得到，係咪？我管人哋收銀都管到啦。5000底薪，當5000啦。OK， 個洗碗工我就做唔到嘅，做2下我又話要坐下先嘅啦。同埋鐘點工咯，鐘點工即係 part time 啦，18到25蚊。咁喺你哋嗰度鐘點工係幾錢？咁當然不能咁計嘅嚇，地方物價都唔同。你哋啲屋住都貴過喺度住屋啦，啱唔啱？係啊，喺度住酒店幾平啊！喺你哋嗰啲地方住酒店貴好多嚇。餐廳或者賣食物嘅鋪頭啊，一雞死嘢一雞鳴㗎。對面又開間新嘅風味酥餅，係啊，就係對面啊，有焗爐嘅噃。因為呢條街我眼見都有3間，一間最出名嘅聯華樓啦，第二個就啱執咗粒，唔知係咪加盟做唔掂嘅菠蘿包，2蚊菠蘿包，佢做好大波嘅。仲有呢一個睇法都係新開。觀眾問啦，喺內地剪髮幾錢啊？咁樣，我唔好講嗰啲大師啊嚇，大師冇得講嘅。男嘅15蚊淨剪，佢講明係10年經驗以上髮型師嘅。反而呢啲鋪頭好做嘅，第一佢係靠佢手藝，第二啲鋪頭租金唔貴，又唔會話有啲咩排污啊、水電啊、煙啊、油啊嗰啲。第三頭髮係不停會長嘅，食飯你可以有時候食貴啲、食平啲，甚至乎返屋企煮，係咪？咁但係剪頭髮咧就都有人可以自己剪，但係絕大部分都係出街剪㗎嘛嚇。剪頭髮不過就你話發大財就不可能㗎啦，唔似以前。好似有位喺香港嘅楊先生係嘛？佢而家都入咗去啦嚇，就係剪頭髮剪咗好多錢出嚟嘅，最尾仲收購咗隊英超球隊添。不過嗰啲係例外，唔係真係落手落腳剪嘅係嘛？開咗間新嘅喎，四哥家係叫四哥家嚇，海鮮飯店。打煲嘅應該係。壞了。都係時要翻去公司啦嚇。好多人咧喺社交媒體上邊咧睇到，好似而家經濟情況究竟係點咧？咁其實眾說紛紜㗎。譬如話有啲新興嘅產業啊、科技啊嗰啲梗係好啦，而且事實上都係比較有優勢嘅。咩 AI 啊嗰啲咧，但係你唔係個個人都做 AI 㗎嘛。好似又係我哋先頭見到阿葉生咁計，如果佢冇退休金嘅話，佢只能係繼續去做工，繼續去數錢嘅啫。咁佢都仲數得到嘅嚇。因為點解佢冇做咧？就係因為公司搬去增城啦，咁佢冇理由日日託啲錢翻增城噶嘛。同埋因為廣州呢邊啲鋪頭冇咗啦，咁好多同事都唔即係收銀部嘅同事啊，都唔做啦。大家都係廣州人嚟噶嘛。咁你點辦咧？係嘛？好在啫。其實嗰班同事個個都退休年齡㗎啦。咁但係你話後生，其他嗰啲後生，佢又唔係擁有非常高端嘅生物科技啊、人工智能啊、稀有材料啊，即係做電池啊嚇，電池好揾嘅，或者
金融啊咁你點咧？梗係送外賣啦，係嘛？而且事實上咧，好多送外賣咧，其實都係讀好多書，只不過佢可能嗰個行業唔係比較嚟得錢化咁解嘅啫。咁點辦咧？咁咪只能送外賣咯。你話啊，送外賣會唔會好低檔？又唔係喎。其實佢哋收入會幾高啊，因為多勞多得啊嘛。係啊，但係慢慢咧，做嘅人越嚟越多。呢個世界上所有行業都係咁嘅，做嘅人越嚟越多咧，自然收入就肯定係會減少，僧多粥少啊嘛，係咪？你腸粉店啊，連開10間啊，都麻煩啦嚇。啲人多過賣嘅人，咁啊賣嗰個梗係好㗎啦。咁但係食嗰個咧就食貴啲咯。我哋而家物價真係好低，講明咩？好多人去買，好少人去食。咁啊供求關係，所以先至會有咁平嘅啫。咁啊，我哋回想翻咧，喺我女出世嗰幾年咧，嗰幾年物價好瘋狂嘅。之前同老婆都講過㗎啦。譬如要去食個粥咁樣咧，即係10蚊8蚊嚇。人哋嗰陣10蚊8蚊，同而家係唔能夠相提並論㗎。嗰陣講緊我收2000、3蚊工資，已經喺大學同學裏邊咧係好標青嗰個嚟㗎啦。仲要我唔係因為我讀會計嘅，我唔係做會計當時。一做翻會計咧，我得800蚊，係800蚊啊當時。咁你話食個好似今朝咁樣食個早餐40幾銀，點捨得食啊？哇！真係嚇死人喎，係嘛？我嗰40幾啊14蚊都唔捨得食啊！食個飯6蚊嘅咋嗰陣。咁但係依家就唔同嘅，依家就各方面物價自然係比嗰陣係要貴同埋高咗。咁但係咧就收入咧又唔見得話同幅增長好多喎。好似我哋平時生活咁，你生存就絕對冇問題嘅。買下呢啲餅，有時自己開心下食下都得，冇問題嘅。咁唔會係好貴嘅啫。而且真係唔掂，再食少啲都得嘅啫嘛。但係你話有車有樓啊，又話換車嗰啲，就其實就少之又少㗎啦。普通人嘅生活咯，話對面演唱會啊，唔知搞咩。喺內地啊，至少廣州就係咁啦嚇。退休工資其實唔差嘅。我一個例子啊，我未夠時間退休。有觀眾話我係咪就嚟退休？唔係嘅，爭得遠啊。咁但係咧因為我啱啱咧喺嗰個年齡界限度就推遲咗退休啊，而且我係男性。咁如果女性嘅話咧，好似早排睇一個評論啊，廣州人嚟㗎，女性77年出世，76年出世，咁啊啱啱退休。佢話有買社保以嚟，全部都係按最低檔嗰檔買嘅啫，最低嗰檔咁啊，交得錢多就退休金多，好正常啦嚇。但係最緊要你有交嘅前提之下，啱啱退休攞錢係最少嘅。佢話都有成3000蚊啊，咁唔會餓死你㗎啦嚇，一定餓唔死嘅，係咪？咁啊，而且咧佢係會慢慢上升嘅，隨住3、5、7年又會加少少咁咯。咁啊，你可以揸住3000蚊，以前仲有啲剩㗎嘛，咁啊周圍吃喝玩樂咯。廣州啊嗰啲飲茶樓咧咁多人就有道理㗎啦。你梗係唔會淨係得3000㗎啦，係嘛？可能仲會有其他收入。咁啊，平有平食，貴有貴食。其實咧收3000蚊退休金咧，同做工5000蚊咧差唔多嘅。做工仲要返工開飯㗎嘛，仲要去做㗎嘛。最幸福嘅76年出世嗰班女性，佢又唔會好大年紀喎，真係仲要去做工，又唔係好難甚至乎啲思想仲唔會太落伍。細路仔又出咗身啦，即係讀書該讀嘅書都讀完啦。哇！真係幸福啊！係76年，其實大我4歲嘅。我仲有排捱啊！所以有觀眾話早排留言咧話：畢生你唔係話你未退休咩？咁我話佢話聽見我早排咧喺又係撞到舊同事嗰集咧飲茶，咪講退休嘅，梗係未啊！自己上網查下，我都想啊，我都唔想睇。以前最初咧計過咧係2047㗎，後來改咗係變到48年，應該係2048啊！哇，50年不變啊！好啦，今集到此為止啦。
我哋下集再帶大家周圍去玩去食啦。今日喺市區行下就算，拜拜。凍係一回事咧，條街都係長者居多，真係好凍今日。